十一級，今日係我嚟到泰國嘅第72日。咁今日咧有少少特別啊！特別係咩咧？就係今日 Johnny 想普普通通啦，行住嚟同大家傾偈。咁首先我轉個畫面，等大家睇下我而家身處嘅位置係點嘅環境先啦。咁其實依家咧就係上晝嘅大概8點9點到啦，非常繁忙嚇，人人返工嘅時間。咁我就出嚟揾靈感，冇錯，出嚟揾靈感。咁因為咧經過一段時間嘅高含量嘅拍攝啦嚇，不管係我哋喺鏡頭前去唔同嘅地方度展現俾大家睇咩嘅商場有咩嘅擺設啦，有怎樣嘅倒數嘅畫面啦，甚至係我哋亦都同女仔同花時間去計劃點樣令到接下來同我哋見面嘅女仔係有一個好好嘅感受啦，即係亦都係令到佢對我哋加分啦。咁至於咁多件事嘅頻繁嘅串連起嚟呢，就令到我可能有少少吃不消啦。咁所以其實琴日已經停咗一日更新啦，但係我覺得再停更新呢，就對唔住你哋同埋我自己接受唔到，因為我嘅底線呢，其實係每日更新一條片嘅。咁喺今日我正式拍呢條片之前呢，其實都有少少嘅諗法嘅，例如係可能我拍穿越機嘅畫面啦，拍航拍機嘅畫面啦。咁雖然我嘅觀眾唔係好多啦，應該係好少部分呢比較舊先會知道啊，原來 Johnny 係識玩航拍機同穿越機嘅。因為嚟到泰國呢，我基本上係冇掂過啦。咁我都自問我其實拍用航拍機同穿越機拍嘅畫面都 OK。咁想當然，而家我再過咗嚟呢邊修煉咗一段嘅時間呢，咁如果我再用翻呢兩部機去拍攝，一定會更加靚嘅畫面。咁可惜暫時未有個契機。呢度就少少交代啦。其實琴晚有少少暗湧嘅，想計劃今日呢去喺條橋上邊拍下航拍機嘅畫面，咁但係最後都擱置咗呢個嘅計劃。有個司機停低俾我哋截停咗後邊車龍，我哋先過到。如果唔係呢條隊咧，都唔知等到幾時，因為佢冇紅綠燈。咁其實今日咧就都比較簡單嘅，咁就睇下觀眾你唔接受到啦。呢條片其實就係我一邊行一邊講下我而家嘅感受，同埋去交代一下近況，亦都係練一練我嘅口才啦。我覺得對我呢個日更嘅頻道嚟講呢，都可以接受啦。咁但係總算嚟講係冇可能連續7日都係拍咁嘅內容嘅片啦，係咪先？咁呢度就請觀眾見諒同埋體諒啦。其實我唔知我把聲夠唔夠出邊啲車大聲啊！我而家越講越大聲，希望夠咯。再者就係咧，仲有唔夠5日6日到啦，就迎接倒數。咁我都想喺呢段期間放鬆下自己，令到自己咧有一個最佳嘅狀態迎接嚟緊嘅新一年，同埋迎接之後同我哋一齊去倒數嘅人啦。一樣名唔講住，我驚講咗咧就壞咗件事。終於講完一連串嘅嘢，唞一唞啖大氣先。我亦都醒起有一樣嘢咧，應該未同觀眾嘅你哋去交代下。其實 Johnny 咧就食嘢咧，都係比你哋想象之中食得更加少。經常咧都會做一個嘅168斷食。佢168斷食咧，做一個再長啲嘅時間係唔知幾多斷食噶嘛。我唔記得咗嗰個時間啦。咁我而家講講啦，就會久唔久做168斷食嘅升級版。咁我發覺咧做咗之後咧，其實個人係易瘦好多，同埋我感覺上我個人精神咗，反而精神咗同埋會健康咗咯。健康咗就可能係我片面之詞，但係精神咗咧，我 feel 到嗰個精神層面上咧係會有個改善啊！唔知係咪因為咧由餓啦，捱過咗餓嗰段狀態，去到接受咗嗰種餓嘅狀態咧，然之後咧就開始
燃燒我身體入邊冇用嘅脂肪啦。其實咧我就唔係刻意去做呢個嘅斷食嘅，咁但係咧我發覺喺我尤其是剪片嘅時候啊，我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係令到我哋嘅效率啦同埋個專注度集中咧就非常之提高同埋強大，我覺得。少分享啊，未必啱㗎。咁只不過係而家 Johnny 咧就講我日常嗰個生活作息係點樣啦，去分享俾大家睇。咁而家咧經過我同車鬥大聲之後咧，終於行到一個嘅商場仔啦。呢個商場仔咧唔係咁睇好佢，因為我之前入過去咧，我唔知點解佢淨係開最底嗰層。咁主要呢條片都係我哋一邊行住街，一邊同啲車鬥大聲，然之後一邊再傾偈。原本咧我係想感受一下呢邊嘅街咧嘅早段時間咧個畫面係點樣啊？唔知觀眾嘅你有冇睇過 Johnny 嘅有一條片啦？我哋講過咧，其實泰國咧佢哋喺街度咧10點之前同10點之後咧個畫面都會有分別嘅。譬如有啲鋪頭咧可能開到10點之前就要關門㗎啦。因為點解咧？可能我未來咧，可能1月開始啦，1月尾啦，可能有機會轉新地方。咁個內容就唔講住，俾個驚喜大家。如果到時真係轉咗咧，就可以公佈俾大家聽啦。咁所以我諗下，朝頭早我未嚟過呢邊行過喎，咁可以一試。咁但係咧，而家唯一一樣嘢咧，我朝頭早咧就做唔到嘅咧，就係一定要飲杯咖啡。冇咖啡搞唔掂，亦都係我覺得飲咗咖啡之後咧，我嗰個大腦咧會靈活好多，即係直情好似拍咗啲針咁樣嘅感覺。我自己可能誇張少少去形容啦，因為你知道有時 Johnny 對住個鏡頭咧，都需要用一啲比較誇張同埋生動嘅詞語啦，令到你感受其中啊嘛，係咪先 ？OK， 咁我感覺上咧，可能交代到呢度啦。因為 Johnny 都翻去要剪一剪輯條片啦，加少少音樂落去啦將啲冇用嘅廢話啦吸引你嘅説話留低啦。OK， 我係 Johnny， 呢個影片記得訂閱同埋打呢個小鈴鐺，我一定嚟下一部影片再見。